根據調查，香港光害最嚴重的市區夜空亮度，比最暗的郊區夜空光成不比。我哋越嚟越依賴照明，雖然生活方便咗，但係就消耗更多嘅能源，仲會影響到生態平衡。9月27號夜晚8點至9點，熄燈一小時，一齊嚟享受最美麗嘅中秋節。我係小肥，我係胡春，我係英英周佩英 ，Good night。